喺今集開始之前，希望睇緊呢條片嘅朋友，如果你中意今集嘅內容，希望你訂閱我哋頻道同按個 like 以作對我哋嘅支持。各位好啊，又嚟到長毛簡易教室啦。咁話明簡易啦，我哋梗係做啲簡單嘅啦。今次有台面上面有 basil 啦，又有 parsley 啦，同埋有加力。好明顯我哋今次咧係做 basil pesto 嘅，即係做青醬啊。呢個青醬咧就可以配翻啲 pasta 嗰啲嚟食嘅。煮 pasta 嗰時就咁撈落去就得噶啦。今集 basil pesto。先講解下材料先，因為都比較複雜少少啊。兩款都叫羅勒嘅中文，其實係唔同品種嚟嘅。見到呢個葉咧係大好多，同埋你會見到佢係鋸齒邊嘅。呢一款咧雖然都有鋸齒邊，但係咧好細微噶。見唔見啊？鋸齒邊其實一個好明顯，一個好微細嘅。另外你會見到咧一塊咧係好筆直，一塊咧其實你會見到佢係曲噶。直唔到嘅，有咩分別呢？呢一款就係泰國羅勒 Thai basil， 呢一款呢就係意式 basil 或者叫大葉 basil 啦。打 basil pesto 咧，我哋通常就會用呢一款 Thai basil 就用嚟做泰式醬料嘅就 OK 嘅。回到 parsley 個樣呢，其實有少少似芫茜嘅。另外一隻咧叫番西，塊好細嘅，街市會見到嘅有時。三隻唔同嘅。千祈唔好撈亂，呢一款咧我哋通常會嚟湯底嘅，就會攞個菌葉咧，我哋就會嚟做 seasoning 啊，或者可能撈落啲食物裏邊嘅。然後我哋會先 toast 咗啲松子仁先，慢慢咧會聞到一陣松子仁嘅香味噶啦。呢個時候你要小心唔好俾佢燶，差唔多。然後我哋會先等松子仁凍翻先至 blend 嘅，因為而家佢仲熱啊 ，blend 埋佢之後咧，啲 herbs 有機會變黃嘅。呢個就係我哋 basil pesto 所有嘅材料啦，有松子仁啦、parsley、basil、加力。我哋會準備一碗 extra olive oil， 我哋亦都會準備多一個檸檬。檸檬我哋一陣間就係刨啲皮落去得噶啦，等佢有個 flash 嘅感覺噶啦。將所有嘢 blend 咗先，將所有加力擺晒落去啦，之後就松子仁、basil， 然後所有 parsley 落半碗油先。blend 緊嘅時候，慢慢再落埋另外嗰半碗油，跟住就 seasoning 落啲鹽，少少黑胡椒，最後我哋加少少檸檬皮。blend 勻咗咧就得噶啦。兜咧就係我哋做嘅 basil pesto 啦，可以擺落雪櫃嘅。你可以撈落啲意大利粉度，或者可能你煮啲白魚嗰類啦 cod fish 嗰啲都可以當嚟做 sauce 用嘅。basil pesto 亦都完成咗啦。咁我哋今集已經差唔多啦，希望大家中意啦。咁我哋下集再見，拜拜。今集亦都差唔多啦，多謝各位收睇。詳細食譜我哋會上傳喺 Facebook 專頁度，有興趣嘅話可以上去查閱。另外，如果中意我哋頻道嘅話，希望可以訂閱我哋頻道同按個 like 以作對我哋嘅支持。希望大家中意啦，我哋下集再見，拜拜。